原鋪就係講話做男真係好撚慘，由細到大 no one fucking care 你嘅感受同埋情緒，脆弱少少咧都俾人覺得你廢，有問題有心事冇人想聽你廢噏。女仔一個眼神，一個神情，一個 story， 一堆噓寒問暖，多一根苦一身，已經成為咗我嘅人生格言。我好明白點解呢一個 post 係會引起咁多人反彈咯。假設我今日出一個 post 啊，而家啲00後啊爽啦，而家啲00後啊邊有我哋90後嗰啲捱得咁辛苦啊，00後一出世又有咁多嘢用而家個社會又發達晒冇以前咁辛苦啊咁樣。如果今日係出一個咁嘅 post 咧，其實大家都應該係會好反彈嘅。你話呢件事引起討論咧，我就覺得係在所難免噶啦。其實 thread 都唔係第一次嘈男女噶啦，即係嘈男女都係 thread 嘅常態嚟噶啦。3日唔係2日就有人喺度嘈男人好做啲，女人好做啲。前幾日又有條友係啦，好似開咗個 Hey Mandy 嘅 account 出嚟，跟住又喺度話嗱，你睇下我一開 Hey Mandy 啊，幾多男人 approach 我咁樣。好老實講，即係我已經係覺得有少少，都有少少淡。但係我唔知點解我睇到呢一樣嘢咧，我諗起我以前認識嘅余先生。女仔唔靚會有咁多唔識嘅人 care 咩？嗰個樓主連留意都費事。確實嘅，坦白講，我覺得如果大家係覺得做女仔就代表係一定有人關心咧，咁代表你哋只係關心靚女啫。唔係認真嘅，做女仔就等於多人關心咧，就代表其實你哋隻眼都只係望緊啲靚女，你哋係冇望過可能普通樣子樣貌嘅女性係一啲咩待遇嘅。一開始我識余先生嗰陣，當然佢冇話覺得女人係雞，即係佢冇好偏激，即係佢又未去到好偏激，係會覺得女仔好爽啊，多一斤苦一身啊，即係余先生未去到嘅。但係我好記得我初識余先生嗰陣佢都係會有少少係會覺得男人要 tough 啲啊，你唔可以咁表露你情緒啊，你唔可以喊啊，你唔可以咁表現你嘅軟弱咯，係啦，你表現你嘅軟弱，佢覺得係賊噶咯，即係余先生係會覺得係賊噶咯。唔支持男性或者女性主義，男女平等先係正道，但係而家呢，一係就父權社會，一係就女權撚，好難真係追求到平等。女權其實而家越嚟越偏離本身為女性爭取權益嘅軌道。好坦白講啊，我一個我支持女性主義嘅人嚟講咧，你諗下去到今時今日，其實都仲係會有人去講話女仔出街要自己保護自己啊，嗰類乜乜乜柒柒啊咁樣。一日如果女人仲係需要俾人強調女仔要自己識保護自己咧，我就覺得呢個世界依然都係有進步空間。不過如果你哋有睇開我台，你哋就知道我同時間我亦都係信奉一樣嘢，就係我覺得一個社會其實你有男有女，你係冇可能，即係固然啦，有啲女仔可能佢哋會想創造一個全女嘅空間啦，或者全女嘅，即係之前我記得有人傾開話咩，如果有一個全女嘅國家，大家會覺得點啦？但係坦白講啊，可能因為我天生我就係中意男人，即係我嘅性取向啊，我嘅性取向就係中意男人，即係我係冇辦法係會覺得全女嘅社會係一件好事嚟嘅。OK，咁所以變相咗就係，其實我覺得有一樣嘢好 sad 就係你話呢一個 post 即係呢一個出 post 嘅人，佢係咪講嘢有少少引戰？佢係咪講嘢係有挑剔嘅位，或者係咪有少少拉埋女人嚟講呢？確實啊，你自己慘，你唔使拉埋女人嚟講噶嘛，係咪先？你可以就咁講，其實冇嘢，你唔需要話拉埋女人唔同啦，女人一個眼神一個 story 好多人噓寒問暖啊咁樣。但係同時間我亦都覺得而家去到有少少 aggressive 嗰位啦，就係大家無論男定女都好啊，我覺得有點而太唔當對方係人嚟看待咯。我覺得即係當然啦，其實呢一個係 thread 嘅問題嚟嘅，唔係人類嘅問題嚟嘅。我又覺得因為 thread 大家三唔識七，你屌鳩我起降噶啦，係咪先？咁 make sense 嘅都咁，但係如果你跳翻出嚟當大家係一個人咁樣去看待咧，咁件事就突然間唔同咗。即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即係好似如果我今日我係以一個上網嘅人去睇，我睇到呢個 po 啊，我諗我應該都起降噶，我都會覺得你自己廢啫，屌冇人 care 你感受啫，你唔好拉全世界落水係啦，你唔好拉女人落水，可能我都會咁樣諗。但係就係唔知點解我睇到佢呢個 po， 我突然間諗起余先生，我突然間個同情心出咗嚟啦。台主呢一啲言論已經俾人話我偏幫父權，唔係，但係咁講咯，我支持女性主義。女性主義呢一樣嘢點解一開始會出現先？點解一開始會有女性主義？女性以前係唔俾人當人咁樣去看待，女性係俾人當係資源咁樣去看待啊嘛。咁所以其實女性主義嗰個原意啊，係幫女人爭取翻人權啊嘛，你當翻女人係一個人，咁我就會覺得嗰樣嘢係同樣地，我亦都係希望大家當大家係人，然後我就引申去到一個諗法就係，其實我覺得而家某程度上做男人
係的確有一樣嘢，我覺得係好慘嘅，而呢一樣嘢係我同余先生相處去感受翻嚟嘅。喺呢一個年代，我覺得男人係卡咗一個好尷尬嘅位。我記得好耐之前我都出過一個直播，係有同大家傾呢個男人心海底針噶啦。開呢個直播嘅之前一日，我開咗個8個鐘嘅直播，同男觀眾喺度傾下大家嘅 mental issue。然後咧，我真係覺得呢個問題其實去到今時今日係冇人解決噶。男人好多時背負咗嘢，又唔識揾渠道宣泄。我覺得你呢個咧係80%啱。我覺得而家咧嗱，嗰個卡喺中間嗰個位咧，就係大家其實背負緊一樣無形嘅嘢。因為我就好記得以前即係之前識嘅一個朋友咁樣啦。咁我記得嗰陣時佢又係唔開心。咁然後我記得我頭同佢出嚟飲酒啊嗰類咧，佢都係唔係好講自己嘅嘢嘅。咁但係大家都知台豬我係好擅長撬開任何人嘅口嘅。不過 anyway 呢個唔係重點。咁一開始佢都係好唔肯講啊，去到後尾就越傾啊，咁啊梗係越講啦，係啦。咁去到後尾咧，我記得佢飲大咗噶啦開始。咁然後我記得佢嗰陣時咧，其實佢都有講話，你點會明啊？你做 YouTuber 咁啊？你咁多觀眾咁樣嗰啲咁嘅嘢嚇，佢就話你點會明啊？而嗰陣時其實唔係話講緊啲咩關唔關心嗰類嘅啫，即係未必係講話關唔關心，可能係話唔定其實都有人想知啦。即係我覺得男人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你哋成日都覺得人哋唔想知咯，太過諗多咗啊！你哋好容易係男人有時我覺得去到而家呢個年代，我自己觀察嘅男性啊，其實好多時你哋真係好缺愛咯。我亦都覺得係好值得去探討嘅話題嚟嘅。男性困境好多時係男人造成咩？所以 instead of 日日喺 thread 度大戰300回合，男人應該同女人合作解決，跟隨父權帶嚟嘅劣性。其實我某程度上我係認同，當然啦，我唔係話認同要女士主動去幫男人解決情緒問題，我唔係呢個意思啊。但係我亦都覺得其實溫柔呢一樣嘢係可以改變到好多嘢咯。咁但係而家個社會就係越嚟越大家都好唔溫柔咯。新聞有死人嗰班人都係話抵死咩癲到一個點。嗱咁講啦，我覺得今日呢個話題咧，我哋唔好用最極端個例子嚟講，即係咩意思咧？就好似我今日我開台，我唔會喺度話，你睇下啲犯罪率，男人啲犯罪率90%強姦都係男人自己造成嘅。我哋今日唔好講最極端，同樣地我都希望大家唔好攞最極端嘅嚟講，我哋大家唔好互挖瘡疤，因為今個直播唔係用嚟我同你哋拗，喂男人啊自己攞嚟㗎，女人啊自己攞嚟啊，我唔係想同大家拗，所以我哋喺度做個少少嘅約定，我哋今日呢個直播唔好攞個最極端，即係唔好下下攞啲最極端嘅狀況嚟講，我哋攞個係普遍狀況嚟講，即係普遍男人唔會強姦人噶嘛，係咪？大家 agree 噶嘛？係咁同樣地，普遍女人都唔會覺得男人就係抵撚死噶嘛，係咪先？係咪？我唔想鬧交，呢個係真嘅，唔係，但係同樣地，我亦都會覺得點解 thread 而家咁多嘢嘈，就係因為次次大家可能 quote 親嘅説話，即係可能大家有時會 share 人哋個 post 然後 quote 翻佢嘅説話，然後去回應噶嘛。喂，但係鑊大家自己去回應嘅嘢，或者大家去揀嘅嘢，都係往往就係最極端嘅。即係可能如果有人今日係留言話我覺得男人全部都食屎啦，抵撚死啦，呢個世界唔需要男人，咁然後又 call 出嚟啦，跟住又喺度拗啦，咁又可能另一邊廂有啲嘔男去性騷擾女仔啦，咁然後大家又會話啲男人就係咁樣噶啦，你女人都好慘啊！而家 thread 點解會咁重戾氣，就係因為全世界都攞緊最 extreme 嘅例子嚟去拗咯。咁但係我覺得係冇意思啊！哇，我覺得呢個觀眾係講咗我想講嘅嘢啊！你覺得現代男性遇到嘅困境咧，係在於以往男性嘅優勢佢哋冇享受到，但係而家要負責還俾女性。嗱，與其我覺得話還俾女性，不如係話我覺得優勢佢哋冇享受到，但係佢哋又承擔咗個劣勢咯。即係例如係咩咧？即係好似父權社會咁樣，父權社會其實即係我哋輕輕講下啦。即係好似父權社會咁樣，其實唔係完全 benefit 男人噶嘛。打個比喻，以前父權社會係嘅，男人係有好多 benefit 嘅，即係好似女人開個銀行戶口，即係講緊好耐之前啦，女人開銀行戶口都要問男人嘅。咁好明顯就係一個好大嘅 benefit 啦，好大嘅 privilege 啦。咁但係而家其實大家即係喺明面上冇乜太大嘅 privilege 噶嘛，咁但係男士們可能又自己攬咗一啲過去嘅刻板印象上身，即係例如可能話咩男人唔能夠喊啊，男人唔可以點啊，即係當然啦，呢一個唔係就係大家自己攬上身嘅，可能上一代灌輸俾你哋嘅，亦都係有好多男人其實點解而家怨氣都越嚟越多，即係點解而家好多男士係可能上網嘅時候你會睇到大家會呻，係覺得女人係爽嘅，特別大家要傾到父權社會呢一個話題啊，就係大家冇真係好 enjoy 到嗰個父權社會帶俾你嘅巨大 privilege， 咁但係又好似孭住咗嗰個責任上身咁咯。我講咗個中心思想先啊，其實我個人係認為，我覺得男士們咧去到而家呢個年代，我認為咧大家係
應該要去學識多啲點樣去表達嘅，因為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男性輸蝕嘅位，而呢一樣亦都係一樣輸蝕到係令到大家好容易心理唔平衡嘅位啊！嗱，首先我都想解釋一下點解我有時會咁，好似我之前開過一個直播係男人針海底針，其實講真，男人嘅情緒咧係仲麻撚煩過女人，複雜過女人嘅，老實講。但係點解我有時我會咁沉氣咧喺呢個話題度，又或者我會咁堅持我想去講呢個話題，就係因為坦白講啊，雖然我知可能有部分嘅人唔會認同啦，咁但係我其實係覺得啦，如果你想喺一個社會入邊，大家係過得開心嘅，有啲根源性嘅問題係大家都要去處理，而男士呢一方面嘅根源性問題，其實我覺得係要大家攜手去一齊去諗點樣去改善咯。而其中有一樣好大嘅嘢就係你哋自己有時係將自己放咗喺一個低嘅位嗰度咯。而呢一樣嘢有時冇人要求你哋咁樣做嘅，但係你哋發唔發覺就係啱先我喺度同你哋一路溝通嘅過程，你哋就係不停喺度同我講點解要付出，因為唔付出就冇人揀你，唔付出就冇人愛你。呢一個就係好多男士而家會遇到嘅問題。即係你唔俾錢就冇人愛你啦。我覺得有好多人係帶咗呢一個感覺俾我咯，就係你哋不停就係同我講我唔付出邊有人愛我啫，我唔付出邊有人會想騷我啫，我唔付出邊有人想同我拍拖啫，我唔請佢食飯邊有人候都唔候我啫。你哋完全係帶出緊呢一樣嘢，但係我唔認為係咁樣噶。當然係真係會有女士可能係會覺得呢一個唔係喎。你唔請我食飯就冇下次噶啦咁樣，即係你或者如果 feel 到你好斤斤計較咩都好啦，就冇下次噶啦。係咁，但係咪證明嗰啲唔係你啱嘅人咯？大家認為點解女性主義而家開始會受重視？就係因為女人而家開始肯企硬啊嘛。可能以前嗰年代女性嘅好多時，大家話俾女性嘅出路就係你第日搵個人嫁咗佢，即係呢個係舊時代好多女性嘅面對緊嘅一個人生嘅軌跡嚟嘅，直頭係。咁但係去到近呢十幾廿年啦，就係越嚟越多女士係企硬。唔企硬就係可能唔生仔係啦，唔會唔組織家庭係啦，即係可能自立咁樣。而同樣地咁講啦，你想象一下，如果真係以後全部男士都係企硬要 AA 嘅，咁你就唔會係顯得一個例外噶啦嘛。咁而我唔明點解係唔可以企硬咯？你哋發唔發現就係我哋啱先傾咗咁耐，男觀眾你哋孭完呢一個責任上身，但係冇人理解你哋發唔發覺？即係起碼 chat room 大部分人嘅意見啊，其實都係覺得喂，你唔想咁樣做噶。但係我就覺得有一樣嘢好慘啦，就係你哋孭咗個枷鎖俾自己，但係又冇人理解你，但係你其實又真係受咗苦，咁就形成咗就係會越嚟越憤慨啦。坦白講啊，我唔想去檢討，我想去用愛感化大家。即係因為其實大家都知，我半年前我都有話我有開過，都8個月前我有開過呢個直播。自此之後，我近乎係冇講過男女話題咁滯，因為我即係之前我記得有次唔記得係咩事啦，都傾到係有少少大家有少少火氣啊。咁然後嗰陣時咧，其實我就做咗一樣嘢，我就係盡量唔好去講或者發表或者去。因為我可能 threat 有人嘈，然後就拎出嚟講，我 silence 咗我自己一段時間。今晚想刺激少少，唔係，我今晚唔係想嘈交，唔係，等陣先，我唔係話我半年冇同大家嘈過，今晚就離場大嘅，唔係，我就係喺呢段時間，其實我就係有諗過，其實如果我哋撇除男女對係啦，其實好多時講真，男人呻嘅係咩？除咗一啲可能現實生活，即係可能話冇錢啊、屋企唔好啊、家境唔好嗰類嘅嘢，其實大部分男士。即係呢一個，我覺得係直頭共業嚟嘅，就係大家係得唔到足夠嘅關愛咯。即係而呢一個咧，我覺得係一個好慘嘅位嚟嘅，因為事實上女仔同女仔之間咧係好多關心。即係我今日我好相信，我唔開心，我話打俾黎小姐傾偈，佢係即刻就會同我傾足幾個鐘電話，煲電話粥噶啦。煲電話粥呢一樣嘢對女人嚟講從來唔係一個難度。我今日我話要唔開心，或者甚至我唔開心，我話要同余先生呻，我話余先生你陪我飲酒，我唔開心。係呢樣嘢講出口，我係 with no hesitate 嘅，我唔需要喺度話好多心理掙扎。哎呀，會唔會好鉗啊？我冇噶，我係從來我唔需要係有任何猶豫，我唔需要諗自己鉗唔鉗，但係你哋就係會諗自己鉗唔鉗。係一個 YouTuber 嚟講，其實我可以改變到啲咩咧？我都改變唔到話好多嘢，但係都同樣地，我覺得有時如果大家係想個社會進步，其實某程度上男士們嘅情緒問題係一樣好
需要重視嘅嘢嚟㗎。男士觀眾應該係唔想認㗎啦，不過唔緊要啊。但係我係覺得男人其實係越嚟越需要氹㗎，係人都需要氹，只係以前啲男人傾向傲嬌。唔係啊，唔係以前啲男人傾向傲嬌，我覺得而家啲男人都好傲嬌啊。但係我就係覺得有時傲嬌得滯咯，真係傲嬌得滯咯。男人唔分享內心，係之後講出嚟，終有一日會俾人拎做攻擊自己嘅武器。見得太多，經歷太多就會咁。唔係，但係我又好想真係反駁下大家。我曾經都有，我係有試過開台喊，我都係俾人屌到媽叉㗎。即係呢一樣嘢，我又想同大家解釋翻，又唔好講到即係表露情緒會俾人屌柒呢一樣嘢係男人專利。我都因為試過開台喊，係俾人話我咩啊，話我呢一個，哎呀又喊啊，喊完啊有班狗公安慰佢啊，即係我唔知何來呢度邊度有啦嚇。你話講得出嚟會俾人去可能去鬧，但係呢一個咧就要翻嚟去到講呢一個嘅表達方式啦。公道講，如果你話你好似今日呢一個原鋪咁樣去表達咧，會引起呢個爭論咧係難免嘅，因為佢始終佢係選擇 frame。但係我覺得而家就係會唔會其實大家係可以學識用一個好啲嘅方式去表現自己嘅情緒咧？我明白你哋嗰個驚俾人少嘅感覺嘅，作為一個俾人少過嘅人，我都明係會有創傷，係會即係我之後我到而家呢幾年我開台我係唔會喊噶啦，我喊我一係就即刻收 cam 噶啦。當然啦，我都覺得嗰個分享嘅對象係緊要嘅，我又唔係話講咁男人咧就要多啲外放自己嘅情緒啦，咁然後話你求其周街捉個女人出嚟對住佢呻，唔係咁嘅意思，咁樣梗係唔好啦。但係唔代表就係話大家要咁去收埋你嘅情緒咯。其實我認同呢個世界係會有人傷害自己嘅，一定係啦。呢個我係好認同嘅。你要搞翻清楚，如果有人係攞你以前脆弱嘅 moment 嚟去攻擊你，係嗰個人嘅問題咯。就好似咁講啦，去到今時今日就好似啱先 Twitch 咁樣，都有人係入嚟羞辱我一句嘅，咁但係我當睇唔到，因為我係已經係搞清楚咗唔係我嘅問題。係啦，如果邊個人係攞我以前一啲可能唔愉快嘅事情嚟攻擊我，係你嘅問題，即係我已經唔會再攬上身。理解你想表達嘅點，你自己覺得而家好多口講女權嘅人，特別係 Thread，佢哋嗰套論述係由厭男仇男做出發點，而唔係從理性角度出發去分析男同女嘅困局。所以男人見到咪起晒槓，你希望個世界可以多好似你咁多啲溫柔，少啲對立。因為我主要我係會覺得都係嗰句，其實我係支持，即係 technically 我覺得自己都 kind of 係一個女權。但係我就係會覺得女權由一開始點解會有女權，正就係因為女人想俾人當係一個人啊嘛，而同樣地女權嘅人就正係反對父權社會嘅嗰一種概念，就係其實好多人係唔俾人當人啊嘛。咁我亦都覺得嗰一樣嘢係我當女人係人，我亦都當男人係人咯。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同理嘅咯。其實你哋嘅情緒最終都係要宣泄嘅，只不過你哋宣泄，如果你哋係唔去用一個溫柔啲嘅途徑去宣泄嘅話，你哋最尾只會係越嚟越偏激咧。你哋會怪咗落去其他度，你哋會可能怪就係話，就係因為我多一斤苦一身啊，我就係因為我點樣啊，就係因為可能啊，我係男人啊，我唔可以講啊，我同啲 friend 唔知點開口啊。咁講啦，我今日講咁多嘢，其實我唔係話要排除你哋真係會俾人笑嘅可能性啊，係啦，我唔係要排除呢一樣嘢啊，即係可能係嘅，可能你哋身邊真係好多仆街嘅，可能你哋講出嚟，你哋可能話呢一排我唔開心啊，我睇我哋喺屋企喊啊咁樣，係啦，然後可能係真係啲 friend 係會笑鳩你嘅 ，OK， 冇辦法嘅，即係我唔係話佢哋笑鳩你係正常啊，我唔係話呢一樣嘢係正常啊，但係呢件事發生係必然嘅，因為人係要篩選你嘅朋友嘅，但係我就係會覺得，如果男士們係可以能夠團結少少，係多啲願意去情感表達自己啊，即係唔係向仇恨方向啊，但係多啲願意去情感表達自己，其實我會覺得呢一件事係對大家，對男人對女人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對全世界嚟講都係一件好事，因為一個人係你唔開心，你先會容易憤慨啊。但係我唔希望大家去到咁憤慨，因為有時其實我都好無奈，當一個人啊，即係尤其是我覺得男人係特別嘅，男人係特別有呢一樣嘢，就係你哋好容易會谷到自己爆，你哋先爆出嚟咯。但係個問題係，當你哋谷到爆嘅時候啦，你哋就唔係單純可能係想人安慰咯，你哋係直頭去到可能會有少少憤慨咯，即係部分人啦，唔一定係全部人嘅。但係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好不健康㗎咯。以前好興講男人唔係煩錢就係煩女人套落，依家呢個時代仲啱唔啱啊？我覺得唔啱㗎，我覺得將你哋嗰個煩惱係簡單化咗咯。我係好唔 buy 一樣嘢係講到男人好簡單㗎，即係呢個社會其實好中意成日都講到話咩男人其實好簡單㗎，你有咩開心㗎啦？唔係㗎。
唔係㗎，其實男人唔係簡單嘅，人點會係簡單嘅啫？人不嬲都係複雜㗎嘛。從來我都覺得呢一樣嘢係唔當男人係人㗎。坦白講，作為男人，你 prefer 半夜自己喊咗佢算，無謂測試人性。唔係，我覺得自己半夜喊咗佢都係一個消化情緒嘅方式嚟嘅。半夜自己喊一定係會有呢啲 moment 嘅。但係我又覺得唔需要過分抑壓，係當你真係好想揾人講嘅時候，你都係依然唔願意去講咯。你以前有朋友都係咁，佢哋唔想你去分享呢一方面嘅嘢。我都覺得男人之間啊，特別你係男人之間係如果係要分享嘅話，你哋需要用好長時間先去講咯。咁但係我覺得難得大家就係肯聽到呢一度咯，何必唔俾個機會自己，俾個機會自己身邊嘅人呢？我理解你哋會害怕受傷咯，但我亦都覺得有時係。呢一個環境係要大家一齊去製造嘅咯。見到男人喊，你估係男人笑佢多啲定係女人笑佢多啲？我覺得你男人對男人本身都好 harsh 咯。其實呢一樣嘢我都覺得係要點講呢？大家要自己改善嘅。我覺得男士們有時對自己嘅同類都係真係幾係咯，大家都係好高要求。其實今日呢個討論呢都差不多。你話我係咪真係好想今日同大家去傾，即係傾下呢一單花生啊，傾下到底誰對誰錯咁樣？其實你哋睇咗我2個幾鐘，暫時去到而家，我係冇講過一句到底邊個啱邊個錯，因為我覺得其實大家都係可憐人，即係老實講嘅，我係真心覺得喺呢一單嘢入邊，我係唔打算去評邊個啱啊，邊個錯啊，到底白水係咪講得唔好啊，唔體諒啊，原鋪又係咪原鋪又係咪攞嚟賤啊？即係我唔想去討論，係嘅，佢表達得唔好。但係其實佢嘅本意都係想呻咯，純粹係我想借呢一樣嘢同大家去討論下咯。我覺得呢一件事係時候要去重視，但係個問題係，如果大家即係男士們啊，因為其實好多男士啊，即係男觀眾啦，其實我哋唔係第一次傾呢個話題。其實每一次我哋傾親呢個話題，大家都係話唔係啊，我同 friend 講好難㗎，friend 可能會笑啊，其他男仔 friend 都覺得好戇鳩啊。我其實明白你哋嘅，即係我知道你哋係的確會發生呢一樣嘢，即係老實講，你問余先生今日佢喊住，如果打俾佢個 friend 嘅話，我相信可能我哋啲 friend 都會覺得，即係佢其他 friend I mean，佢都會應該係會覺得你 jam 狗咁樣。但係個問題就係，唔通你哋未來男人又係繼續咩都唔講，咩都唔做嚇？有啲咩自己消化，自己夜晚喊咗佢咁樣？係嘅，當然你話咁樣嘅做法係咪唔得？呢個社會或者係可以咁樣行嘅，但係我亦都覺得另一方面係嘅，或者我而家咁樣講完，或者我而家咁樣去噏完一輪啦，其實唔會話有啲咩轉變，第二日都係咁樣生活噶啦。但係我相信如果有一日係大家都開始習慣咗，其實唔係喎，其實係可以容許呢一樣嘢嘅喎，你未必係做第一個同人呻嗰個，但係你可能係做聽人呻嗰個。我覺得呢一樣嘢大家開始慢慢習慣，個社會先會有進步咯。不過我講得有少少遠得滯嘅，我可以慢慢潛移默化到大家，其實有時真係唔需要去背負一啲你唔需要去背負嘅重擔，例如係話你嘅情緒係咪一定要自己一個人食晒呢？我覺得唔係，係啦。咁我覺得其實某程度上都係對大家係一件好嘅事。我想試下去由一個女士角度去講，因為我明今日可能你哋男士你唔會突然間咁樣去講嘅，但係我想由一個女士角度去講，就係話其實我身邊係好多男性朋友，佢哋好願意係去講自己嘅嘢，我從來冇覺得有啲咩問題。但我亦都明你哋而家自己原生嘅圈子其實好難係可以一剎那就做到呢一樣嘢，但係起碼潛移默化地你有呢一個 mindset。如果他日你個朋友突然間真係可能失戀唔開心啦，我唔希望你發生咩唔開心嘅嘢，但係你哋可能總會人生一定有唔開心嘅嘢噶嘛。起碼如果他日你個朋友肯同你呻啦，話唔定其實呻下就大家開始會自己互講咧，表露你嘅情緒其實唔係一個軟弱嘅表現咯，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勇敢嘅表現嚟嘅。點解好咧？我好想去傳達呢一樣嘢俾大家，因為我覺得大家只要有一日你哋係真係可以唔好去孭住呢一啲咁嘅情緒包袱，你男女之間先會有一個真正嘅和諧咯。如果唔係，你永遠你都會係，就算你唔想啊，你可能永遠你都係會忍唔住諗，就係話，唉，邊個鬼叫我係男人咩？即係你其實未必係怪緊女人嘅，有時你未必係怪緊女人，但係你就會忍唔住諗，就係話鬼叫我係男人咩？